今日我哋講緊2024年DSE 實用文，咁佢寫住咧美化校園。嗱，大家好明顯知道，一聽到美化校園咧，大家知道呢個關於環保嘅，而佢持份者包括啦學生、學校啦，或者同埋佢嘅我哋講嘅組織啦嚇。咁我哋首先睇翻題目啦，我哋點樣拆解閱讀材料啦？大家一定好清楚知道 DSE 考試入邊咧，佢有內容信息同埋內容分解兩個大嘅項目嘅。好，我哋睇睇呢度啦。香城中學將於本年度推行呢一個啦，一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大家一定要留意，係照抄出嚟嘅，一定要抄，唔好抄錯下。美化校園計劃，同學喺意見收集處各自表達唔同意見。好，一見到呢兩個關鍵詞，我哋一定好清楚咧，我哋要回應同學意見。通常係咩咧？兩負一正嚇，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兩負一正啦。學思議校園美化小組同學何秀英名義響校園通訊刊登一封書信。嗱，呢一度咧就有當年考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人哋咧有少少誤解，究竟呢封係書信咧定係投稿咧咁樣？好，其實咧大家一定要知道，凡係有書信咧呢兩個字，記住關鍵位。凡係有書信呢兩個字，你一定好清楚知道，一定係封信嚟嘅。格式點樣咧？一定要跟翻書信。所以呢度咧，大家要留意，呢度係一個格式嚟嘅。嗱，如果佢話我哋寫一份稿投稿，係咪？咁啊投稿啦。所以呢個格式大家一定留意。好啦，呢度咧有同學咧提出個疑問，既然經常我哋喺校園通訊錄入邊咧有嘅，會唔會寫標題啦？嗱，根據當年嘅公開考試入邊咧，可以有標題，可以冇標題，但係格式一定係書信，因為佢已經寫咗書信啦嚇。OK，好啦，寫作任務我哋點樣分析咧？幾樣嘢嘅，頭先已經講咗啦，我哋一定有意見，係咪？有咗意見之後咧，我哋一定會見到要講明呢個計劃點樣幫助成長。嗱，呢個第一，呢度咧我哋叫做 how 噶啦 ，OK？我哋點樣去準備個成長？好啦，一講到 how 嘅時候咧，大家一定知道咧，我哋會一定有行動啦，實際行動啦，同埋我哋有從乜嘢角度去思考角度咧？咁一家會同大家細緻分析。好，最後鼓勵同學支持呢個意見，呢個計劃。好，咁啊喺邊一度會有咧？應該係開頭結尾，你一定要有啦。OK？冇啊。好，嚟到呢度之後咧，咁啊希望大家要了解一下啦。OK，好啦，嚟到呢一度，同學仔一定要睇清楚活動，佢幫大家配套，而呢度清潔校園呢啲內容咧，一定要抄足晒。嗱，分別在於咩咧？分別在於有冇啲特別嘅詞語咧，會令到大家咧好特別要寫。由呢度咧，經文有由專業園藝師教導同學。好啦，亦即係話呢個專業園藝師，我哋要面對到回應到同學咩咧？可能佢係冇專業知識噶啦，係咪？咁我哋要知道每個觀點俾到大家咧，其實都係有佢自己嘅特性嘅。好啦。浪費公開時間，好啦，咁我哋要論證邊方面唔浪費咧？大家見唔見到？好啦，清潔校園浪唔浪費？諗下浪唔浪費？輪流嗱，兩個字輪流清潔啦，小賣部操場。如果我哋知道咧，唔係輪更嘅、輪值嘅，每次30分鐘，亦即係話我哋可行性方面咧。係回應緊可行性係強嘅，OK，唔係我哋所講嘅時間浪費時間啊。好，第二，不停勞動一定會累攰啦。好啦，咁呢度咧，我哋會攰嘅時候咧，我哋會回應咧，呢個係價值觀啦。我哋回應價值觀啦，我哋價值觀就勞累咧，但係咧，我哋可以令到校園身心健康，係咪？亦都我哋要提出美化校園有咩價值啦。第三，當然學咗機會嗱，呢度咧
大家留意，我喺蘋果度過程當中咧，好多同學係冇咗呢一分嘅。所以大家要明白，好啦，嚟到呢度幾個關鍵位啦。咁我哋首先第一個兩分點樣執咧，就有呢幾樣嘢。嗱，我哋嘅知道咧，當我哋好清楚知道我哋要資料啦，我哋一定知道發問人係邊個，你一定要有。嗱，美化校園小組代表何英秀，嗱，呢個一定有。通常喺邊度咧？經常穩陣起見咧，一定會響首段會出現啦，係咪？仲有乜嘢咧？仲有我哋嘅下款啦。咁大家要記住啦，第一分咧，第一個0.5分咧一定有。第二，對象係講咩？一見到個全校同學咧，我哋要知道呢度係我哋嘅上款啦，因為書信嚟啊嘛。各位同學，好啦，跟住我哋到呢度咧，我哋一定知道係各位同學。好，主題文字呢個計劃係唔可以改嘅。好啦，有幾個同學咧？俾唔俾到分就呢個全面教育理念。咁呢度係點樣嚟咧？大家留意，我哋一定涉及到啲教育理念嘅宗旨啊、活動意義啊嗰啲咧，我哋一定睇睇呢一度。為咗讓同學全面發展，嗱，呢句說話你抄中咧就有分。咁所以各位同學你唔需要擔心，一定有方法係令到大家抄中。OK，好啦，除咗之外咧。大家要做，你因為我哋係咪見到呢一度咧？佢淨係咁樣分出嚟。咁我哋如果整合拓展能力強嘅同學咧，你一定知道，好，我哋運作模式係分組，地點喺呢一度，導師係呢一個，地點喺呢度。點解咁樣分拆咧？就因為我哋去回應人哋觀點嘅時候咧，我哋會好有細緻咁睇到，我哋可以從邊幾個角度去睇啦。例如，喺運作模式方面，我哋係分組輪流去到耕作嘅，咁你就回應到係唔會太累啦，時間亦都唔會虛耗咁多啦。嗱，呢個只係初步回應，但冇將個價值觀提升嘅嚇。OK，咁園藝導師同大家一齊嘅，咁可能過程當中你唔單止掌握到綠化啦，亦都可以進行咗我哋嘅身心嘅健康分享啦，咁嘅嚇。啊，同我意見咩？好，有嘅。浪費補習時間，咁我哋需要咩嘢咧？嗱，呢度教大家啦，呢度先係高分嘅地方。當我哋見到咧，浪費寶貴公開時間，我哋只有呢兩個活動嘅話，咁我哋諗啦，除咗我哋話輪流咁樣耕作運作模式唔係浪費時間，咁浪費時間一個負面嘅觀點啊，咁你覺得啦，學習唔係淨於課本。活動喺個過程當中係可以有助我哋舒緩壓力。嗱，呢一個咧，如果你有拓展到呢一方面咧，你就會非常之有成效啦。因為你係特別回應緊係咩咧？回應緊就係點解我哋要做呢樣嘢，唔係浪費時間，反而對你有利嘅。第二個勞累係咪？咁你要反駁係咩咧？我哋輪流咧，我哋只係做課室啦、小食部啦，去園藝學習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係勞日結合。知唔知咩勞日結合啊？OK，運動時運動，娛樂時娛樂，唔係大家想象中咁辛苦嘅。喺過程當中，你一定發掘到啲興趣嘅或者娛樂。嗱，你見唔見到成個公開考試咧？俾大家去到回應反駁同學嘅時候，觀點嘅時候，其實佢希望大家除咗有理論咁樣反駁，更重要將個價值觀會提升。呢度講緊咧係學習元素，唔係限於課本，係咪？同埋佢係勞逸結合，提供過渡機會。嗱，呢度咧，好多同學咧就話：丁老師，你咪覺得淨係揀一個兩個主要嘅觀點去反駁咩？第一觀點點樣寫咧？你可以過渡團同文組機入邊覺得呢啲係多元學習機會。OK，咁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咧，會好清楚知道咧，文章雖然俾唔到好多閱讀材料，但係我哋如果想高分咧，就唔係淨限於用現今嘅例子作基本嘅反對或者回應，
而係將成個寫作策略咧係提升到咧價值觀方面嘅。好嗱，嚟到第三部分，我哋知啦，我哋既要回應呢三個觀點。費時勞累，咁我哋究竟建立乜嘢思維方法比較好啦？第一個咧叫做 KSA，即係話我哋通過活動，我哋學到乜嘢嘅 knowledge，乜嘢 skill，同埋乜嘢嘅態度。嗱，舉個例子，活動我哋要升為成長啦。公開考試你講話輪流3半個鐘啫，唔勞累嘅，呢啲係有回應，但係啲叫做低層次嘅回應。既然佢係講緊學校團隊活動同埋環保活動，其實背後佢想大家討論係價值觀嘅提升，即係說服同學，唔係淨話唔攰嘅，冇人信嘛。做有意義活動先最重要。好啦，例如我哋乜嘢學識乜嘢嘅知識咧？舉個例子，我哋學識咗清潔常識啦、園藝知識，係咪提升咗大家對於基層工作嘅認識啊？我哋亦都可以提升咗協作能力、組織力、治理能力。OK，嗱呢幾個力啦，大家留意。所有關於學校或者團隊活動咧，當你唔識得點樣去到拓展嘅話，你可以思考一下，究竟我哋同人哋嘅協作能力、組織能力係點樣啦？好啦，因為呢一個咧係環保學生相關活動，咁我哋一定知道我哋點樣提升到佢自己嘅價值觀咧。例如我哋通過呢個活動可以陶冶性情啦、反思啦、結合同理心。嗱，舉個例子嚟到呢度，浪費時間，我哋配合耕種訓練。咁我哋有幾個嘅思維模式嘅嗱，所以我哋覺得咧嗱，首先睇睇活動，我哋有栽種活動，有專業藝師、校內園圃。咁我哋跳落去啦，咁我哋學到乜嘢嘅 skill 咧？我哋學到咧耕作嘅技巧。當我哋學咗耕作技巧，又有園藝師、有校內活動嘅時候，我哋會改變乜嘢嘅態度咧？或者我哋有咩態度可以提升咧？嚟陶冶性情、反思生命價值。嗱，當你去到咁樣，你會覺得就算攰少少，就算冇時間，但係呢個係有價值嘅。於是我哋咧就俾一頂高帽佢啦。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哋可以令到舒緩考試壓力，達至全人發展。明明係話冇時間準備公開考試，反而調翻轉。你話通過咁樣咧，我哋可以舒緩考試壓力。嗱，呢個例子就好似我哋學校每一年咧都安排大家咧做一啲，例如水中花啊，例如一啲乜嘢琴啊，或者做一啲大家唔知，可能呢一兩日冇，有冇試過體育堂咧？係做瑜伽，但係瑜伽係嗰種播住音樂，令到大家靜修嘅。嗱，呢啲活動其實都係令到大家咧係舒緩壓力。所以當我哋覺得時間冇嘅時候，我哋變咗舒緩壓力咧，咁你個分數高啦。嗱，舉個例子，佢話學習並唔係咧源於書本嘅知識嘅回應啦。話唔好讀死書係嘛？耕種花卉都係一種學習嘅體驗。咁我哋學到乜嘢咧？學到除咗學習栽種嘅技巧，亦都可以提升陶冶性情，用作生命嘅反思。OK， 對生命係有另一番價值，有助成長，甚至乎係舒緩考試壓力。好，第二個咧就係針對話，咁我哋特別攰喎，咁我哋清潔校園點樣令到我哋唔攰咧？唔係話淨係個30分鐘、30分鐘都冇意義咧。我哋諗諗，咦？清潔校園咧，我哋要輪流工作喎。咁我哋學識咗咩？除咗我哋嘅知識技能之後咧，我哋仲可以過程當中咧係掌握同人哋合作啦、溝通能力啊。咁樣有乜好處咧？唔單止強身健體，而且得到過程當中得到建立友誼啦、情感支持。我哋學識咗勞逸結合，係咪？好啦，成個嗰個拓展過程當中，由基本嘅學識嘅知識技能，然後衍生到咧就係團隊嘅合作。所以我哋高分嘅時候係咁樣噶。OK， 清潔校園除咗可以學習清潔常識同埋技巧以外，嗱呢啲都唔重要啊，不過我哋都學咗。
亦都能夠提升學生嘅組織協作同溝通能力。此外，勞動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增強身體嘅靈活性，強身健體。對於我哋埋首於書案嘅我哋嚟講咧，係正係難得嘅鍛鍊機會。通過分組活動，我們可以建立友誼，獲得情感上嘅支持。嗱，呢兩個咧就係高分嘅例子，亦都當年公開考試入邊攞出嚟被所有評卷老師。我哋點樣判別呢個我哋嘅內容嘅拓展係高分呢？就唔單單止用簡單嘅時間唔多，或者有專人介紹，令到你學識咗耕作技巧，而係將呢樣嘢同佢自身學生嘅成長發展或者學習生活舒緩壓力咧掛鈎嘅。所以大家一定留意，今日教育唯一一個重點就係，當所有拓展你回應人哋嘅觀點，除咗正向回應之後，你能唔能夠將呢一個觀點咧係成為一個正向嘅價值觀去到拓展？由第一個佢話陶冶性情、生命反思，係咪？到第二個，我哋覺得協作溝通能力，令到我哋有更好嘅人際關係，亦都得到心靈上支持。嗱，呢啲咧都係攞高分嘅重點嘅。